1月咁快就過，情人節又到，年年到呢日都特別覺得麻煩。嗰幾日食飯又特別貴，個個開口埋口就係買乜買物，完全同我無關。明明我個樣都好眉清目秀，細細嗰啲姨媽姑姐都成日讚我又靚仔又醒目。大姐，滬澤嚟探姨姨啊！哇，姨姨睇下先，乜滬澤仔又大個仔咗咁多啦，仲越嚟越靚仔喎！哈哈，婷姨姨午安，我今日喺學校整咗份禮物送俾你，你睇下，係康乃馨，係學校先生教我煮噶，你中唔中意啊？哇，你咁識氹女仔開心，生得又俊俏，第時你媽媽唔使擔心你娶唔到老婆咯。婷姨好中意對康乃馨啊！嗱，請你食粒叮叮糖回禮先。呢個就係喺屋企人皮嗰陣時你睇唔見啫，係呢？阿婷，上次馬子幫你相睇個對象，你見點啊？啱唔啱心意啊？大姐，我要負責睇住白夜公嘅海味鋪，邊處得閒談戀愛，呢啲嘢留俾你同你老公啦。同埋今年7夕有滬澤仔呢朵花，都夠晒甜啦，係咪啊，小型男？因乜解救？我會由小型男變咗做個中年單身佬，嗚嗚。大件事啦，滬澤，我女朋友又 send 咗啲手袋 post 俾我，睇嚟我今個情人節實破產啦。肥仔，好心你就唔好慳埋啲小錢啦，幾百蚊買份禮物氹女朋友開心，有咩所謂啫？大佬，你食蒙咗啊 ？Channel beer 冇一皮嘢都走唔甩啦。仲有啊，情人節嗰日是但揾間餐廳食餐飯都唔止幾百蚊啦。你講笑咩？幾百蚊搞掂？吓，肥仔，你一個月得嗰2萬幾蚊人工，買一個袋再食餐飯，都用咗你幾個月人工啦喎。唔止啊！今年情人節係星期6，如果要 book 酒店過夜就仲大鑊。如果有啲要求，冇4000蚊你都唔使旨意 book 到5星級酒店。吓，咁複雜嘅咩？我以為是但折朵花，表示下心意就夠價啦喎。啊哈哈哈！笑死我啦！幾多歲啊？仲送折紙花？大佬，真係唔怪得知你30幾歲人都仲未有拖拍。聽肥佬咁講，拍拖咁鬼麻煩，又要使咁多錢，我就一啲都唔羨慕啦。唔好意思啊，滬澤哥，我係 Yuki 啊，有嘢想揾你幫手㗎。咦，係 Yuki， 肥仔佢哋成日都話 Yuki 好靚女，而家近睇佢又真係幾靚女喎。Hello Yuki， 做咩事啊？我想問下你，點樣將呢沓文件一次過雙面 scan 變成一個 PDF 啊？我整一次俾你睇啊，好簡單㗎咋。嗱，你將啲紙放喺度，之後撳呢度，再send俾自己，之後撳呢度，咁就得㗎啦。真係唔該晒你啊，滬澤哥，幫咗我一個大忙啊，我都唔知點多謝你好啦。啊，唔好咁客氣啦，下次有需要你隨時再揾我幫手啦 ，Yuki。你嚟緊星期6、4、5點嗰啲時間得唔得閒啊？我請你飲杯靚咖啡當回禮啊！唔係啩 ？Yuki 約我星期6情人節嗰日2個人出去飲嘢，佢個樣仲要怕怕醜醜咁，唔通佢其實暗戀我？你真係客氣，星期6、4點我都得啊！太好啦，仲以為情人節呢啲時間大家都好忙添，咁我前一日再 WhatsApp 你，約實你啦。哈哈，睇嚟今晚要認真諗定星期6着乜好，同埋第一次同女仔單獨食飯，應該送咩好先得啦。哇，滬澤，你今日咩事啊？個樣成個下晝都笑吟吟咁，係咪有咩好事啊？冇啊，你唔會明㗎啦，哈哈。咁算啦。見你咁想知，講你知都得嘅。其實我諗緊情人節送咩俾女仔啫。咁你就問啱人啦，呢方面我都有啲經歷，哈哈。如果係第一次送，最緊要就係心意，太昂貴反而會嚇親人。我之前自己通頂砌咗個動漫手辦俾我追緊嘅女仔，佢直頭感動到喊咗，而家做埋我女朋友咯，哈哈。
你都講得有道理，但係我手工麻麻。你覺得如果折紙玫瑰嗰啲女仔會唔會中意呢？ Good idea， 物輕情意重，折紙玫瑰同情人節主題拉返關係，既表達到心意，又唔會俾人覺得太貴重，唔好意思收，夠晒細心。哈哈，今日放工買咗呢啲顏色紙，咩色都有，接出嚟嘅花一定會好靚。上網睇下啲教學片先。哈哈，估唔到咁耐冇折紙，技術都冇退步。我估 Yuki 收到呢啲花一定好驚喜。Hello Yumi， 我到咗 Wojak Cafe 門口啦。啱先有啲塞車，我轉個彎就到啦。唔好意思啊，遲咗少少喎，澤哥。哇，第一次見你着出街衫，好好睇啊！多謝晒 ，Yuki 你都係啊，你今日條裙好靚啊，好襯你啊！哈哈，你真係識氹人。好啦，已經5點幾啦，我哋快啲入去飲杯咖啡啦。呢間啲 ice latte 好香噶，今日我埋單，你唔好同我客氣啊！咦，Yuki 你平時嚟呢度飲啲咩㗎？有冇咩好推介啊？呢度嘅 ice latte 同美式都好好味㗎，我都建議可以試下。咦，咁有冇啲咩好嘢食推介啊？我唔喺度食啦，我驚陣間晚餐食唔落啊，哈哈。唔通 Yuki 暗示緊我今晚想一齊食晚餐？哈哈，咁就啱啦。今晚食晚餐嗰陣，順便將朵花送俾佢。哈哈哈，笑死我啦！哈哈哈哈！咦，Yuki 時間都唔早啦，差唔多6點，不如我哋 Hello baby， 啱啱個 meeting 完咗啦，可以過嚟接你食 dinner 啦。呢個就係你同事 Wojak。BB， 你終於嚟啦，係啊，佢就係我之前提起教我 print 嘢，好好人嗰位 Wojak 同事。Wojak 哥，佢係我男朋友 Richard， 佢係隔離公司嘅 director。今日同你傾得好開心啊！我同 Richard 依家都要去食 dinner 啦，返到公司有機會再傾啦，拜拜。嗚嗚，這些機會果然不是屬於我的。講真都成30幾歲人，咁多年來都係自己一支公過情人節，今年都預咗假啦。只不過有時候都仲會抱住一絲絲希望，期望生活會有啲小驚喜。睇嚟呢啲小驚喜都真係不屬於我，哈哈。咦，呢度米婷宜依間海味鋪，哇，原來呢度裝修咗。諗翻起，對上一次嚟都已經差唔多10年前嘅事咯。婷宜姨，好耐冇見，我係 Wojak 仔啊。哇，Wojak仔，你嚟探婷宜姨啊？好開心啊！你又帶個仔進出咗喎。呢幾年做嘢讀書都好忙。一路都冇時間過嚟探你，婷宜姨你身體點啊？早幾年聽媽咪講，你好似個乾嫲嫲喎。算啦，年紀大咗，身體都開始有啲老毛病，不過冇辦法啦，鬼叫8月公司啲做，我要等我睇住佢啲身體，鬼叫我哋私人公婆要份錢咩？哈哈！婷宜姨你真係好偉大啊！因為一份情，就用咗下半生為死咗嘅叔叔守住佢嘅心血。以前嘅人拍拖都係咁長情㗎，係喎。我有啲嘢送俾你啊，婷宜姨。我代叔叔祝你情人節快樂啊，婷宜姨。哈哈哈，多謝晒，情人節快樂啊！請你食個叮叮糖當回嚟啦。